Hello，各位觀眾，而家又係我哋嘅智慧覺醒時間，我係 Priscilla，我係 Tracy。智慧覺醒嘅頻道咧，同大家一齊咧去發現自己，從而咧揾翻我哋嘅根源喺邊度，攞翻我哋嘅控制權同埋選擇權，裡面發出光芒，然之後咧更加幸福自在噶。所以大家記得訂閱我哋。咦，我哋今日有乜嘢題目同大家一齊分享啊？不如我哋今日講下咧，我哋經常會做嘅嘢就係話我哋嘅食物啦。咁其實食物咧，我哋每日都要三餐嘅。咁食物好重要，因為孕育我哋呢個身體就靠食物嚟運作，令到我哋可以生存落去啊。咁但係食物咧有好多好嘅食物，亦都有好多係傷害我哋身體嘅食物啊。嗱，由生存到依家咧，我哋冇離開過佢噶。譬如舉個例啦，我嗰個年代咧咁啱咧，我媽咪咧就已經冇咗母乳啦。我係食英嘜煉奶大啊。因為咁樣嘅入咧，我個敏感好高噶。因為煉奶咧，其實原來係化學嘢嚟噶。咁呢個係一樣啦。咁另外就係而家就係整行城市開到就係麵包鋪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其實麵包咧係最不能食嘅嘢嚟噶。但係咧，原來係好多人嘅習慣嚟嘅喎。我哋嗰個細個咧，有冇聽過生命麵包啊？係啊，屋企永遠都有嘅。即係譬如打風啊、落雨啊，日常翻學咪茶飯麵包咯嚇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同埋好方便啊嘛，即係隨時就買到當早餐食，咪早餐最容易買麵包。咁我自己係煮嘢食㗎，咁我都有焗麵包嘅，咁我就自己焗嘅，因為我好清楚咧，你成個麵包咧，你焗出嚟咧係即刻食就好食嘅。你隔第二日咧已經硬晒啦，因為我哋自己焗嘅咧一定係唔會落膨脹劑，唔會落香精，亦都會用靚嘅牛油。係咁，但係出邊啲麵包咧點解可以擺一個禮拜咧都咁軟熟喎？啦，係啦，咁因為佢用咗好多唔同嘅化學嘢咯。咁我有個朋友咧係真係喺台灣咧係做麵包師傅嚟嘅，佢同我講咧，佢話咧真係最不能食嘅就係麵包啦。咁所以佢自己開咗一個麵包咧，係真係嗰啲即係一係就酸種麵包啦，係啦，天然嘅嘢啦，天然嘅嘢，但係賣到好貴咯。咁但係有啲人真係注意自己健康嘅人咧，就會寧願貴啲買佢嘅麵包，而唔去買出邊啲麵包咯。咁所以呢個麵包咧。其實好多人都知，如果你真係上網睇下咧，其實麵包而家嘅麵包嘅禍害咧，其實都幾犀利嘅。或者咁啊，我哋最普遍嘅去普通嘅麵包鋪又好，超級市場一片方包，嗱你試下我哋拆開佢咩嚟㗎？唔知咩質素嘅麵粉，margarine 人造牛油咩嚟㗎？化學嘢嚟嘅，係啊，唔係你自己整嗰個咩冇鹽牛油45蚊先做到少少啦，一大額嗱呢啲人造嘢嚟嘅，仲有咩啊？頭先講嗰啲防腐劑、膨脹劑，係啦，你食嗰個排包越軟熟咧，即係等於你食落去嘅化學就越多，係啦，係嘛？咁呢啲會造成咩咧？就造成我哋身體好多唔同嘅敏感啦，因為呢啲全部都化學嘢嚟噶嘛。即係等於我同我媽講：阿媽，你唔好食麵包啦，嘿，食咗幾廿年，有咩問題啊？喂，我哋好多面對啲咁啊，唔好話我媽80歲啦，有啲身邊嘅朋友都係咁啊，麵包咯，個個都係咁食噶啦。咁頭先我已經講咗出嚟啦。咁你會繼續點睇咧？就係話你係咁講啫，我成日都冇事。咩叫冇事咧？係啦，而家咧香港咧都係屬於最長壽嘅一個地方，日本都係啦，唔使講。咁點解會長壽咧？其實唔關咩事，係因為我哋嘅醫療設備好好啦，我哋醫療水平好高啦，同埋衞生咧都係好好，所以令到人長壽。但係記住咧，長壽係唔等於健康嘅。你而家睇下啲老人家咧好長命，90幾歲、100歲都有。但係咧，身體一大堆痛症，一大堆問題，係去到你老咗咧先要面對。但係啲人會講一句説話：人老咗就係咁噶啦，梗係好多病噶啦。其實唔係嘅，係我哋食出嚟嘅。其實到到晚年嚟買張單啦，即係等於咧，你今日呢個病咧，你一點一滴積聚出嚟嘅，所以你要好咧，亦都冇話你戒咗麵包就會好翻啊。但係至低限度，譬如話我每日一個禮拜7日嘅，咁你咪去頭先你聽咗我哋講，你可以再 research 㗎。其實咧有一個新聞報導啦，係香港人嚟㗎，好貼身㗎，就係佢因為咧自細食麵包大啊，都好。當佢發覺原來頭先嗰啲嘢嚟嘅時候咧，佢開咗間麵包鋪，就係話咧，好似頭先所講啦，基本上應該係會變硬啦，同埋你可以用天然嘅嘢啦，但係當然個成本就貴咗啦。但係就希望你意識到做個選擇，呢個選擇都係喺你嗰度嘅。但係嗰個其實嗰個真相咧係冇人冚住嘅，只係你願唔願意去面對，係啦，願唔願意去改變。一啲恆常嘅嘢，喂，如果套翻轉頭咧，呢個係食嘢啫嘛，即係好似我哋做人或者一條生命，有好多嘢你明知唔好做㗎。嗱，又講翻食嘢先啦，哇，飲杯可樂，我都好衰有陣時，哇，食呢個飲杯可樂去過癮，
係嘛？偶爾我覺得偶爾為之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變咗係日常，好多人都係日常嚟嘅話，咁其實你知㗎。嗱，咁即係話而家譬如你睇下電視啦，你知道啦，哇鋪天蓋地係咩？都係嗰啲保健品。由呢個保健品點樣防呢個心血管通啊？呢個保健品防癌啊？呢個保健品防咩嘢？維他命 C 啊點樣樣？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咧？你食咁多呢啲咁嘅商業用嘅嘢咧，係可能真係幫到你，我相信一定係可以。但係我哋從來唔去戒一啲嘢，譬如話生冷食物唔食得啦，雪糕啦、雪條啦、凍嘢啦，全部咧都係引起我哋嘅痰濕嘅喎，都係令我身體嘅溫度向下降。其實都係令到身體好多唔好嘅嘢。咁你只要打寒涼嘅食物對身體有幾多禍害咧？其實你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資訊。咁呢啲都係我頭先講麵包、生冷嘢都唔應該食嘅。但係我哋依然食喎。咁因為我哋可能嘥好多錢去買唔同嘅保健品，但係覺得有冇用咧？可能計翻條數咧，我唔知啊，負數正數平衡都唔知。但係而家睇落去咧，點解人越嚟越多慢性病啦？30幾歲啦，樣嘢都係咧，其實都係食出嚟同埋坐出嚟。先繼續講翻食嚇，有啲嘢其實隨手可以唔做嘅，犧牲一時之快。唔好飲嗰杯凍嘢嚇，咁凍嘢頭先所講啦，就中醫成日都話咧，你嘅身體嗰個溫度啊，係咪啊？你個胃啊嗰樣嘢，亦都有西方咧西醫，如果你係好信西醫嘅研究都係話，如果你能夠將你嘅體溫提升1度嘅話咧，你嗰個免疫能力啊係比人高好多好多倍嘅。你記唔記得咧？就係嗰時咪係即係肺炎即係新冠 Covid 嗰陣時候咧，都有講嘅，就話你嘅身體如果升到一度高1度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抵禦到呢啲咁樣嘅外來嗰啲細菌嘅。咁啊癌症都係啦，如果你嘅身體個溫度係偏高少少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癌細胞係會俾你自己殺死晒嘅喎。嗱，唔係話講緊而家我皮膚啊，唔係呢度，而係啲裏面啊，即係話講緊其實我有杯凍嘢落去咧，就將你嘅溫度會點咧？呢方面都有啲研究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飲凍嘢落去咧，你會令到你個胃咧係結冰嘅。即係講得簡單啲嚟講，如果我哋食一個壽司生冷嘢落個胃度咧，個胃咧就會意識到話呢件食物未熟嘅喎。咁佢哋會升高自己嘅胃火咧，去煲熟佢喎。咁你諗下，你會調動你嘅胃火去煲熟佢嘅時候咧，呢個過程裏邊你長期調動嘅時候咧，你嘅胃火咪好勁咯。咁你就會譬如話食完嘢好容易飽滯啊，又營養又吸收唔到啊，面開始黃啊，因為你營養又唔夠啊，咁又引爆好多唔同嘅便秘啊，各樣嘢都會出現嘅。咁呢個就係慢慢見到，所以呢啲食物唔係毒藥，唔係一食咗之後即刻呢個死亡或者係即刻好大件事入醫院。但係呢啲最大件事係咩咧？佢唔係即刻見到效果，佢係慢慢侵蝕你嘅身體，去到你晚年嗰時候咧，佢就會爆煲啦。或者未必要晚年啊，唔係晚年嚟㗎。即係當你覺得食完落去，其實啲嘢你消化唔到、吸收唔到嘅係咩啊？垃圾咯，係啦，負累咯。好攰啊！明明都瞓咗8個鐘，好攰啊！好多人都係咯。咁所以好多嘢就係話，究竟知你行唔行咧？即係呢個就睇你嘅決心。我哋成日話你嘅選擇權。你交俾呢個世俗，個個都係咁做㗎啦，有咩問題啫？我成日俾咁一陣我㗎，個個都係咁㗎啦，咁多嘢。係啊，所以啱啱行翻過條路咯。啱啊，所以我哋就想跳出嚟啊嘛，就話係啊，個個都咁做，所以你見到而家老人家咧，其實你去到健康院啊、醫院啊，其實全部都係好長壽嘅老人啦，但係佢哋孭住一身嘅講唔出嘅痛、講唔出嘅慢性病。咁你係咪想行呢條路咯？如果你可以行呢條路㗎。咁但係而家我哋智慧覺醒啊嘛，我哋而家要覺醒就話，頭先我哋之前好多集都係講到精神層面，而家我哋講到我哋即係呢個物理層面就話，其實我哋太複雜嘅中醫理論我又唔需要講啦。但我哋肯定一樣嘢就係話，呢兩樣嘢咧係真係要慎之嚇，同埋真係要少食咯。用你嘅身體嘅負擔嚟嘅，同埋好簡單，只係需要你一個認知，改變。就可以 kick 到呢一下咧，我哋就係覺醒就係呢個點啦。當我哋有一定嘅智慧，頭先我哋講譬如能量體咧，仲有一個好高嘅叫察覺啊嘛，即係嗰啲科學家會察覺。喂，我察覺呢樣嘢就話，如果我哋而家已經察覺到就話，我嘅身體嘅五行嘅運作係點樣令到我嘅脾胃各樣嘢、心肝脾肺腎都好相生平衡嘅。咁我嘅身體就好健康，到我啲副駕餐啊，我用到我100歲咧，我都係咁健康。咁精靈嘅，冇咩慢性病嘅，咁我人生就好滿足。唔好講其他錢啊，唔好講其他嘢先，起碼你唔好成為屋企嘅負擔，唔好成為呢個社會嘅負擔，同埋你自己都可以自取自己嘅晚年。咁我覺得係咪一件好事？如果你察覺到呢條路其實好長嘅時候咧，你而家開始去保養咧都唔遲㗎喎。係啊，好似我哋成日講咩，我覺得條舊路唔好行啦。大多數人行嘅路咧就係你
60、70歲喺醫院。頭先話你壽命長咋嚇，冇話你有一個健康快活人生，即係話而家喺老人院四隻腳手腳俾人綁住，或者吊緊嗰啲咩牛奶水啊，嗰啲都係叫做生存緊㗎。你係咪要咁樣揀？大多數人都係咁啦。係啦，咪好多人咧會辯駁我哋咧，就話即係個個都係咁，又唔見個個係咁。係啊，但係你諗下係極少數人，佢嘅身體係特別嘅構造或者特別唔同，所以佢可能咧係未必會係咁。但係大部分嘅數據咧，呢啲數據唔係亂噏噶嘛，人哋一定有好多嘅醫學報告，咪好多病人嘅病徵而寫呢啲報告出嚟咧。咁我覺得係咪應該唔好話自己察覺啦，而你話俾你聽，咁我哋都唔需要察覺啦，已經即係你係認同之後跟住做啦。咁我諗都係一種智慧嚟嘅，攤開晒俾你噶啦。其實你願唔願意去面對，係要 make an effort，即係點啊？即係要加把勁去改嘅，都係選擇權。究竟你擺自己手啊，定係拱手相讓咧？係啦，我希望我寧願而家食少杯雪糕，譬如我好熱啦，咁我都好想飲杯凍嘢。但係你諗下飲呢杯凍嘢，你問下佢呢杯凍嘢飲到落去咧，對我身體有幾大嘅禍害嘅時候咧，去到我晚年我有咩禍害嘅時候咧，可能會放低呢杯嘢，唔該俾杯暖水。如果係啦，我哋香港人咧成日都計數啊嘛，你個代價要付出幾多先？係啊，代價付出幾多先？係咪啊？係啦。所以我又跟咗你，又冇乜即時改變喎。我哋今時今日，譬如你咁樣嘅病都唔係即時嚟噶，所以都俾時間佢啦。我哋一路停喺一個觀察。觀察自己，觀察現象，其實好多嘢都係明明白白擺喺你面前嘅，睇下你睇唔睇嘅咋。所以咧睇我哋嘅頻道咧，都係一個明智之選嚟嘅，一個智慧嚟㗎。咁我最後咧，希望呢一集咧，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話我哋要善待我哋身體每一個細胞、每一個器官，因為佢同我哋共生共死。我哋一定要好有智慧地去關懷佢哋，去認同佢哋，同佢哋和解，令到我哋身體有個好健康嘅人生。同埋當你喺度話個個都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呢個世界80-20啊嘛，呢個定律啊嘛，你寧願做嗰個80嘅 majority，都係能量喺200以下唔合格，定係你想做嗰20啊？咁啊，我哋留俾大家選擇。咁啊呢度咧，記得訂閱啦、like 同埋 share，同埋留言俾我哋喎。拜拜。